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阿 Noob 啊，今日同大家玩一個嘅Minecraft 嘅一個小地圖。咁呢個小地圖咧，就個名咧就叫做唔知乜嘢 SOS， 唔知乜嘢咩故事咧就講述咧，我起咗身喺一個海入邊，我唔知道我真係咩事發生咗，同埋呢個島冇嘢，唔知啊，未發現嘅島。之後如果我必須要上返，我覺得好 hungry，即係好肚餓，同埋我需要揾食物。Anyone is gone, your best friend and 全部死晒。先，你就話唔好作弊啦。應該都係嗰啲。我唔識英文啊，大佬。哇，咩事啊？我呀，Chapter 1。其實呢度係有好豐富嘅物資，但我哋唔好作弊。好啦，因為困住咗，你需要掘開佢啊。佢話唔好破壞方法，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夜晚嗰陣，都係唔好瞓啊。好啊，呢度一開頭就係啦，我有啲 stick 㗎。而家就好早啊，我哋已經係其實一開頭已經係損咗好多血㗎啦。有蘋果，呢度都有個箱，有件衫。好啊。哎呀，呢個就話 is the backbone of the place。唔知講乜嘢，好，有牛奶飲，唔好飲住，可能一陣會中毒。呢啲雞泡魚唔使要啦，雞泡魚。好，now that you have you can use。你講乜？但係佢有船啦，攞兩部先。貪啊！太貪啦！呢度仲有冇其他物資？除咗呢個箱之外，呢個箱我仲未攞嘅。好，搞掂。呀！呢個好型嘅有個 SOS 啊！咁我哋個島喺邊度啊？我哋個市島咧 YouTuber RONNIE 508就係呢個人製作㗎啦。唔記得介紹佢啲，咁大家歡迎去佢嘅 channel 度睇下。雖然我唔係好識佢，咁我暫時都睇唔到佢啊。咁睇下我嗰個干糧度先，唔係嗰個叫做咩？好屈機啊！係咪？哎呀，一個設定咗呢隻機係咪？哎呀，等一陣，得。等下先，呢度人才叫第一身視覺音頻材質，呢度視野點解度搞？光亮度冇嘅，我已經成功卡關啦。我都話我哋要兩隻㗎，咪前面嗰個島咧。
佢控制死啦。應該係依個度啊。似係啊。SOS 嘅，點解唔係等人嚟救嘅咩？其實下船先。其實我哋有個鐵咁，可唔可以掘礦物嘅？都係冇啊。有個嘢喎，睇下見唔見到啊？有而家皮裝同埋得個5攻擊力嘅鐵鎬。我識背㗎，你哋唔好以為我未玩過電腦版。好，點解有個船嘅？唔通仲有人生存緊？或者 might not be。哇！我呢啲係我而家先學嘅喎，呢樣幾歲嘅？About 3 2。我搬咩意思？呢度好似有啲嘢。呢度話咩啊？我都蝙蝠聲，俾大家聽下。我哋聽完啦。啲人心咩咩咩，割開一啲石頭。黐線。咩啊 ？chat 度話咩啊？係話好似有人生存嘅嚟個。有條魚，有啲魚竿，有條線。我哋應該釣魚嘅，應該係啦。佢呢度應該話係釣魚啦。希望呢個聲唔會有怪啦。應該話佢釣2至3條魚。最無聊嘅部分嚟啦。等一陣啦，釣完魚返嚟揾大家。好啊，我哋返嚟啦，釣咗2條魚啦已經。第3條希望唔會失手。點解一拍片先至冇？喂 ，What the heck is going on？ 有時點解唔可以直接去捉呢？唉。個碗，釣完返嚟揾你。好啦，咁係開始天黑啦，咁我哋要收工啦，快啲啊！返去快啲。咩話？你係咪要白日永晝㗎？我有疑問。等一陣啊。係啊。快啲啊！唔會死㗎，死人㗎。快啲啊！佢應該係話要開白日永晝啊。白日永晝啊，應該係啊。唔係話咁因為其實我記得佢係原玩呢有個山怪箱咁樣嘅，咁佢頭先呢就話要跟住啲火把行。我見到呢度就冇火把，點解？呢度有，好似好吸引。no！ 咁可以破壞呢啲方塊樹葉㗎，慳咗驚佢破壞樹葉啦，唔理我好想食咗佢其實。2至3條魚啊嘛，唔係2至3條咯，係啊，我都金死度，我嘔嘅，我想殺晒啲嘢，冇機我啦。一個村莊，應該有個村莊喺度咩 ？Island， 好，成就揾到個村莊，有成就㗎。Ouch！ 爛喎村莊。有冇嘢執啊？
我爛咗屋企，我好似有啲嘢，一陣跌落去。有仙人掌咩料啊？擺啲垃圾喺度先。Use it to help。我哋返到嚟啦。咁啊，頭先就真係點講呢？頭先又斷咗條片啦，又係啊，成日斷片嘅。Have you some？好似頭先解謎啊！死啦！我解謎白痴嚟嘅喎，死跳落去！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好似整爛咗個機關，死啦！救命啊！有冇人嚟救我啊？死啦！哦，GG。好啦，完呢個時間間係啊，我哋入咗嚟啦。咁啊，點落嚟呢？掘爆佢咯。咁其實呢，我終於知道係點樣啦，就係用2至3條語音咧搬落去。咁我哋做唔到嘅。咁我同大家講都得，其實我拍開非常之廢物嘅。嘿，呢陣我呢度有個床，2粒鑽石，唔通俾我哋做傳說中嘅鑽石劍？我食咗呢2條魚先。唉，點算啊而家？攞完2粒鑽石啦，而家做乜嘢？我有3格血，斬下豬先。你食咗速度藥水啊？我真係頂唔順。喺邊度啊？No！ 哦 UHC 死咗，哈哈哈！我真係呢度咩啊？有 crafting table。你就算俾咁厚嘅裝甲我都冇用啊。4 spawn point， 我已經聽到非常多嘅好啊。你俾我吸嗰啲絲肉得㗎啦。哇！而家真係唔緊要，好啊。哦，要打啦！擺晒垃圾你再打啦。哦，擺晒垃圾。好啊，祝好運啊！
驚驚豬大佬。Ouch！ 好啦，係用作弊嘅方式打低佢啊！黐線㗎！點玩啊 ？What the heck is going on？ 好啊，希望有鳳凰劍啊！好啊！唉，好煩啊！搞掂咗一個啦，冇嘢嘅。哇！Yes！ 哇！唔得！哇！得！唉！死晒嗬！紅沙。好啊，用最原始嘅嘢嚟啊！呢個係最原始嘅紅石機關。YouTuber 係咯 ，YouTube channel 呢度就話多謝你嘅有緣啦，Facebook 專頁啦，同埋呢個嘅都希望你玩得開心，其實就係咁啦，唉。好啦，如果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。同埋我發覺咧，原來我哋有個新嘅嘢啊！我搶到裝啦！哎呀，我哋帶上去啦，同埋帶上去啦！哇，好勁啊！我覺得呢個新嘢，其實一早已經有，我係自己唔發覺啫。咁如果鍾意條片嘅 like and subscribe 啦，如果得閒我睇呢位作者嘅頻道啊，幫佢賣廣告啊，佢多謝我啊，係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